前咧有朋友問咧，喺城市睇陽台揀樓要點睇環境同埋個風水嘅？我哋必須要用咧現代社會經濟嘅角度去分析啦。比如個環境咧，包括小區內部嘅環境同埋呢間屋內部嘅環境兩方面。咁小區裏邊嘅環境咧，包括話呢個樓間距有幾大向採光空氣得唔得都有關係同傳統理論嘅相通嚇。區內部環境除咗話呢個樓間距採光全向有綠化率車庫人比有冇人車分流幾多戶幾多層呢個好關鍵。因為你呢個如果係兩梯四戶係一梯一梯兩戶一最好嘅。有啲咧係四梯八戶或者係兩梯六戶，呢啲就比較麻煩所以咧你會發覺等電梯嘅時候係好辛苦嘅。講到內部環境咧，咁內部環境咧係睇呢間屋嘅結構啦，有冇動靜分區啦。動靜分區即係廳咧同埋房係分開左右兩邊嘅。有啲房以前啲房係咩咧？廳喺中間房喺兩邊呢啲就係住得唔係幾好嘅。即係一方面你啲小朋友讀書啦，好嘈你做咩咧都聽到咯即係廁所嘅位置啦，呢間屋通唔通氣啦？打開窗係咪啲唔好嘅味道可唔可以好快咁流走